佢唔使你養得起我，只要我唔使養你就得啦。因為佢補習社，我諗真係10個10個都有成績嘅啫。的士業大，除咗8節黨，中學俾人做。補習英文，學畫畫同跳舞。今日香港故事嘅題目係補習文化。講起補習，喺50、60年代經濟唔係咁好呢，好多學生想揾外快呢都會同人哋補習嘅。大學同中學補，中學同小學補，呢啲小規模補習仲未可以成為氣候。到咗70年代初，補習學校興起，唔講唔知，原來係由一間夜校開始嘅噃。大約喺1972年，當時有一間呢就叫做聖類斯預科夜校。當時最出名嘅咧就係一個叫做 C.C. Lee 嘅老師，佢咧就係可以話咧係所有補習社嘅始祖嚟㗎啦。當時喺聖類斯嘅時候咧，就係西營盤第3街嗰度咧，咁一班咧我記得咧都有100幾十人一班㗎，啊好鼎盛。派筆記嘅時候咧，哇嗰啲老師咧就攞住一大沓筆記，哇咁一派咁啊都派幾個字嘅。有趣嘅係出名嘅補習老師咧，都用英文名嚟做稱呼嘅，譬如乜乜 Lee 啊、乜乜湯啊咁，其實有特別嘅作用嘅。因為當時咧就好多時咧呢啲老師咧都係日校嘅教師嚟嘅。咁因為咧根據呢個條例咧，日校教師咧就係唔俾兼職㗎嘛。咁但係佢嗰個即係生活有啲困難啦，係咪？咁啊佢唔兼職，佢又即係可能即係維持唔到個家庭啊。咁所以咧佢咧就諗啲辦法咧，不如話我咧就譬如舉個例啊，我叫P. Hill 咁樣舉個例啊，嗰個學校個校長咪唔知道咯，咁啊比較低調啲。90年開始咧，補習社就越嚟越企業化啦，真係令到成個補習社咧就係脫胎換骨。個 paragraph 咧唔可以太長，又唔可以太短。我哋上一代咧就係即係比較係死板啲啦，教書就係教書，教一啲咧就係課本咧要考嗰啲實質嘅知識。新一代嗰啲補習天王咧，除咗教書之外咧，佢仲好着重個形狀包裝啊，咁啊，我覺得好似做棟篤笑一樣。好啦，首先介紹今日嘅2位嘉賓，中學通識科科主任呂宇峻。呂 Sir 係一位非常教師，細個嗰陣咧曾經加入過黑社會。第一次中學會考0分，後來由谷底回升，今年仲攞咗10大傑出青年嘅榮譽添。課文出門，恕不退換。有冇啊？有冇啊？有喎。你估有冇得換啊？有。你咁叻嘅你哋？我係一個教師，就唔係教書先生。個分別就係我會教埋佢哋做人，教埋佢哋點樣去諗嘢，去分析。補習社淨係提供一條路，就係攞 A 攞完 A 就去大學，可能一路咁樣升上去。咁有好多人攞唔到 A 噶嘛。咁就算係面對失敗，我哋都要教啩。呂 Sir 咧就選擇以過來人嘅身份咧嚟幫而家嘅學生嘅。咁至於另外一位嘉賓呢，就係補習界嘅代表，一間大型補習社嘅校長專亮。阿專由津校老師轉戰補習界，形象上亦都翻咗幾番。佢有份打造補習老師明星化嘅潮流，包裝直逼偶像級天后。10多年嚟喺英文補習界，佢都有唔少嘅 fans 噶。行內人話：我哋其實咧係做緊一個 show 噶，咁所以要聲色藝全咯。今次叫我哋寫全寫，下次可能叫我哋寫簡寫，唔知㗎，留意呢啲 instruction 啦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要形象好專業，咁令到學生聽你講嘢嘅時候會更加信任你講嘅嘢啦。邊度啊？一路以嚟都係公開考試呢一個嘅壓力，令到學生要補習。補完1年，咁你見到佢公開考試嗰個成績出嚟啦，咁你會等於佢派成績表嘅時候，你又派成績表咯。咁個壓力係嚟自唔同嗰個情況，一次過。補
習會好 focus 喺 exam skill 嘅，即係好多時都會講到一啲應試技巧，我覺得呢個都好有用嘅。補習係當一次重溫咯，其實自己可以做到嘅，但係好似俾咗錢，你又覺得留心啲。補習唔係仙丹啦，你唔係去咗 take 呢個 course 之後你就一定會 A 啊，一定可以攞到好好嘅成績，一定要自己努力咯。喺04-05年度統計處嘅資料話，平均每月用喺補習嘅費用呢係達到3億港元嘅。至於我呢，喺70年代我都有幫人補習㗎。咁嗰陣時我假地都真係算係一個補習天王，因為我讀完大學畢業嘅時候呢，我銀行嘅儲蓄戶口已經有7萬幾蚊㗎啦，比起今日都唔少嘢㗎。不過 June 就唔知你有幾多收入呢？我聽講月薪都過百萬㗎喎，係咪事實嚟嘅呢？有部分係事實嚟嘅，咁樣嘅尖子，即係你頭先所講嘅年薪幾多百萬啊咁，究竟有幾多咧？咁我諗都係10個8個嘅啫。好啦，咁今日咧，另外咧，我哋亦都有位日校嘅老師，咁就係教通識科科主任呂宇峻，啱啱喺今年呢就攞咗10大傑出青年嘅，係咪？但係傑出還傑出啦，係咪？但係揾錢傑唔傑出咧？揾錢呢方面就睇你點睇啦，我就肯定冇過百萬一個月嘅，如果係又俾人查噶啦。但係有陣時你會唔會覺得氣餒？喂，嗰個學生成績好，都好似通常都唔關我事咁。就算我教得佢好都冇用，因為咧佢可能感謝嗰個補習老師係嘛，補習學校嘅老師多啲嘅。我諗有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可能今晚講一個重點，就係嗰個價值觀啦。即係第一就係個成績，好似讀書為咗成績。因為去補習社，我諗真係10個都係為成績嘅啫。你好標榜全部攞 A 咁樣。可能一 A 咗嗰啲成績咧，啲補習社嗱聲攞出嚟，又捉住影張相，又話請你去旅行，又話俾埋唔知咩獎學金你。其實呢啲 A 咧真係一個吸引嚟㗎。咁當然啦，我覺得我自己可能冇乜能力攞到 A 啦，但我見到呢啲 A 可能會係一個衝勁咯。見到哇，原來咁多人都可以攞到 A， 原來呢個 A 並唔係遙不可及嘅事，原來其實只不過係近在咫尺。原來身邊好多人都係攞到 A 㗎，咁亦都係一個推動力去令到自己去補習。喺香港而家呢個制度嚟講呢，考試係一個主導，就算你哋係出去揾工，某個僱主都係睇你考試嘅成績。你話證書唔靚嘅話，你出去揾工咩？人哋見你咁嘅分數，點會請你啊？咁到底作為學生又點睇呢？我哋而家接通咗 Form 7嘅學生李子音嘅。我覺得補習其實響而家我面對住 A level 啦，咁其實我覺得已經係必須啦。你見住其他同學咧去補習啦，但係如果你唔補嘅話咧，你係覺得好似唔係好足夠咁。其實有一個 peer pressure 喺度。你知唔知呢個女 Sir 會考咩啊？我記得佢攞傑青嘅喎。係喎，傑青嘅喎，斷估會考唔太差係嘛？佢考0分嘅。好啦，咁呂 Sir 你有冇出去補習啊？嗰陣我嗰陣有㗎，係我都有補習㗎。我考6科我都補5科㗎，係咪？咁終於都攞到19分，即係證明嗰啲老師係有用過你學校嗰啲老師嘅喎。唔係，唔係，一定唔係。即係我唔係純補習，係由0分到19分。我係自己真係有5管我都5管齊下嘅。嗰陣時英文。即係我由 Fada 同埋 Year 都唔識算，考會考嘅時候，到再考 Syllabus B 有 Doc 啦，唔係好高成績，但係真係落過好多苦功。好多人佢以為補習就係好嘅，但係問題係佢都係跟唔到。呢一紮低成績嘅同學，其實可能個底係打得唔好，但係佢又諗住一步可以再去遠啲，其實都係唔得嘅，因為你冇咗基礎啊嘛。咁變咗就係日校嘅老師咧，先能夠幫到佢打好啲個底。其實講真話，補習老師同娛樂圈差唔多嘅，仲有都係一半半信。好似一個我哋嘅偶像咁樣，就喺報紙啊、雜誌又見到佢有啲 poster 又好大張咁樣。嗱，而家咧就成日明星化咗啲補習老師，咁啲補習老師咧就好注重形象嘅，亦都成為香港嘅特色之一添。阿 June 你都好似好注重形象嘅噃，咁你又點睇嗰啲學校拋頭露面啊？我成日講，即係有啲同事都話，俾啲補習老師炒起晒個市咁樣，因為咧你哋咧，哇又